Vincent 啊，我想問下咧，俾你去做任意開個 topic 嘅節目啊，你會想做咩節目咧？任意俾我開個節目啊，咪就係呢個節目咯。其實一路都諗咗好耐，咁但係我覺得都冇乜可能會做到嘅，即係冇可能會生到出嚟嘅，因為呢類型咁嘅節目個爭議性好大啦，咁同埋一定有即係好多唔同嘅聲音。哇！揾呢10個參與者真係好困難。其實雖然係10個，但我諗我揾咗100個。有時佢哋係屋企嘅原因，可能佢哋其實喺朋友間好 come out 噶啦，但係翻到屋企仲係一個父母眼中嘅模範兒子，或者係唔知道佢自己個仔嘅性取向嘅，即係一個家庭咁。有啲係工作環境啦，因為工作環境其實有啲工種其實係都敏感嘅。TVB 嘅平台都係一個好多人覺得好匪夷所思嘅事嚟嘅，尤其當我去接觸呢啲參加者，咁佢哋其實而家都有好多嘅諗法啦。我反而就覺得其實大家都應該放低呢一個歧視或者一個主觀嘅諗法咯，亦都好高興咁最後而家揾嚟呢10個，其實已經係經歷咗咁多考慮之後，都全心全意覺得冇錯，可以大家去馬去做，一齊為呢件事出力咯。上一集10個仔仔帶住尷尬而不失禮嘅微笑先後入場，其中一位男子發笑，而且完成咗佢哋手上嘅任務。今集繼續仔仔一堂互相認識。睇下第4科係邊個先？哇！揀咗咁嘅 picture 嘅時候，好似樣嘅咩？個眼啊，似啊，輪廓啊，你有冇整過嘅？冇，係啊。同 Mandrew 係大學嘅講師嚟啦，你自己講啦，唔好人我介紹啦。你今日講好少嘢喎，你可以有一個 lecture 嘅時間。你 lecture 平時講好多嘢㗎，係咯。咁我係 Andrew 啦，我就喺加拿大出世長大嘅。咁我媽咪都係就喺越南出世長大嘅，咁佢哋就搭船過嚟香港，佢哋係即係韞咗喺個難民 camp。Andrew 你講嘢咧真係有個催眠嘅魔力啊！不過鬼叫你靚仔咩？大晒㗎啦，有學歷、有樣、有身形，唔出聲都殺晒啊！我都係好 boring 嗰啲人嘅，其實即係啊。都係睇書啊，即係寫 essay 啊嗰啲。即係你之前有講過話，你嘅興趣係其中一個係寫 essay， 係咪？係。It's my job。當寫 essay 係興趣嘅靚仔 ，well OK。好，我哋而家睇睇第5位小朋友係邊個啦？係咪 Howard 啊？呢個 Howard 出聲係咪嚟㗎？仲有咧？飲酒先。呢個唔易估，呢個唔易。我覺得係佢咯。佢唔出聲飲酒先喎。嗱，而家有人話係 Howard，有人話係阿 Kevin。Kevin 啊 Howard 係咪嚟啊？係咪嚟？咁邊個話 Howard 舉手？答案就係香港冇咁嘅背景咯，肯定。好啦，咁 Kevin 俾你又發揮下你學嘅廣東話啦。大家好，我係 Kevin 啊，我係台灣嚟嘅。我係做 airline， 跟住而家主要就係做游水教練啦。跟住廣東話就講嘅麻麻地，因為之前雖然我嚟咗10幾年，但係之前都冇咩機會講，主要係講國語。我驚聽唔明廣東話。我呢排尋晚 keep 住睇 TVB 睇到好熱。睇 TVB 學廣東話呢招得喎。學到你咁識講嘢嘅，睇邊個節目㗎？頂邊一套劇啊？小時候就是看港片，真情長大的嘛，這樣會透露年紀。真情，好彩我肯做啫。我也是啊，我中學的時候。對，但是我是重播。個身形好好啊！見你 IG 嗰啲成日教游水啲相，都有修圖啊！唔係可以講呢啲，你可以講嘅，你可以講。誠實啊你！誠實。對，香港都幾好。喺香港識多啲人。未食過。未食過。識同識。出唔出得㗎呢啲嘢？我朋友係覺得我冇咩心機。
For example， 我講你好靚，真係覺得你好靚，再講你好靚，唔係話其實你唔係好靚嘅人，但係你真係好靚，你係靚嘅。我意思係沒有心機，我唔識點用，單純都係單純，係。下一個小朋友啦，咦？啊呢個都好明顯啊，呢個都有啲似 Kenny 同 Carson 有啲似。我覺得條眉咁粗有啲似你喎。佢條眉都粗㗎。冇你咁粗喎。嗰個 BB 可能眼睫毛長啲啦。不過真係睇條眉同隻眼都冇得抵賴啦。嗰隻眼嗰啲即係深度咧，同眼睫毛。好啦，我哋揭曉啦，梗係Kenny 啦。Hello，咁我 Kenny 啦，我係一個私房菜廚師，同埋我個興趣都係做煮嘢食嘅。我點樣形容自己啊？一個好慢熱嘅人啦，同埋怕醜嘅人。但係熟咗都幾好玩咯。細細個咧，屋企人就教我男女授受不親嘅。咁一個女仔行埋嚟咧，我就會保持距離。男仔埋嚟，你又保持距離？我都會保持距離，因為我怕醜。喂，咁我想問你試過整一餐俾最多人食係幾多人？25個。哇！一個人搞掂晒。但係佢個廚房其實係一個好似屋企咁大嘅廚房。唔怕啦，我哋呢度加埋我都係11個啫，應該好容易啊。好簡單，好簡單。隨時。哇！隨時啊！咁嗱，我哋又有一集要去食下佢嘅嘢啦，係冇啊？喂，呢個睇住啦，唔使估啊呢個。呢個點解唔使估啊？個耳仔已經係㗎啦。即係佢開估咗。介紹下自己先。Hello， 我係浩浩啦。咁我兜風耳啦。咁我係一個舞台劇演員嚟嘅。咁但係咧，平時我介紹自己，我唔會話自己係一個演員，因為咧啲人一定會覺得，哇！你而家係咪做緊戲啊？哇！乜你咁假㗎？哇！你咁識講嘢嘅，做演員先係最真啊！係啊，因為成日會分析自己係一個點樣嘅人啦。咁因為我覺得最難其實係對自己 honest 係好重要嘅，對我嚟講，對自己，即係我可以呃人咁，但係呃唔到自己咁。仲有3個啫喎，剩翻3個，咁呢個係邊個咧？我覺得 Howard 啦，呢個係嘛 ？Howard 啦 ，Carson 同阿 Ray。阿 Ray 嚟嘅，阿 Ray。我真係唔識睇。入邊有阿 Ray 啦。我睇唔睇隻耳，或者佢隻眼同埋耳仔咯。我覺得個下巴咯，係嘛？尖尖地咁頭口衰個拍咯。我想講咧，我第一眼見到我覺得佢好似尊龍。有啲似，係有啲似，唔知邊個。好帥！我哋揭曉先。美容業經理，我係做美容啦。要搖住杯酒咁。係好緊張，好緊張啊！好少參加呢啲咁嘅聚會，同埋大家都好靚仔。Sales 係我其中一 part 嘅工作嚟嘅，咁最主要就係點樣去令到一間公司令到有一個長遠嘅 sustainability 係啦。哇！好似有見工咁樣，佢而家講嘅嘢。多謝 Vincent 邀請啦，咁同埋即係好多謝我老闆支持啦，咁樣咁係原來全世界都知我係嘻嘻嚟嘅咁樣。我自己同阿 Ray 相處咗一段時間，咁其實佢外表好斯文啦，咁就好有禮貌。咁唔好以為咧佢自己可能佢對外表好似好有信心咁，但係其實佢都有好多怕醜嘅地方嘅，性格都好開朗，同啲同事好容易融入啦。我哋不如同佢飲杯啦，因為佢啱啱生日啊！哦 ，Happy birthday！係18歲生日哦。自我介紹咗咁耐，大家都攰啦，係時候食翻啲好嘢補充下。不過食還食，都冇人叫你咁 over 嘅。好咪。你嚟食飯定係嚟約會㗎？浪費食物㗎嘛，係啊，即係咁犀利煮咗嘢食出嚟好難理嘅，咁做到啲運動咧就可以唔驚肥。你唔怕其他男仔見到你咁樣咁大食有影響咩？咁食嘢係好幸福嘅事情嚟㗎喎。大食係好嘅，大食都係一個好處嚟嘅。呢樣要食好。咁大嚿就知食多啲啦。嚇！食嘢係享受嚟㗎嘛。好啦，喂，一路食一路估埋啊，仲有2個啦。呢個究竟係 Carson 定係 Howard？Carson，你露齒笑啊！同埋我覺得咁智障嘅動作會係佢做得出咯。但係其實佢哋2個都面長長嘅喎。
但係佢個鼻似 Carson 咯。你而家可唔可以？你可唔可以做翻呢個動作俾大家睇下？我覺得一定係佢。我覺得好需要你做翻呢個動作俾大家睇，快啲！但係你以前隻眼都冇咁大嘅，而家再大咗嘅點解？整完用你可能，你睇下冇？係咪？係 Carson，我覺得扮夠未啫？講翻個真相俾人知啦。咁你要做翻呢個動作。喂，但真係好唔似。我係 Howard，用2個詞語形容自己騎呢咯，同埋唔係騎來在骨子裏嘅，即係好眉好貌，但係即係諗啲嘢好騎呢，同埋即係可能你好聽啲咪 creative 啲咯。好啦，咁即係剩翻呢個唔使估啦，最後呢個，喂，好低清啫，8 bit 咁嘅樣，佢搞曱甴咁又。嫌低清係嘛？咁樣睇得夠清楚未先？牛高馬大嘅 Carson 係一個花藝設計師，除此之外仲有另一個身份添啊！自己喺2019年其實就參加咗一個世界嘅選美嘅，咁啊代表香港。哇！嗰個係叫做 Man of the World 哦，咁樣咯，係啦。freelance 都係有做下 model 啊，拍下廣告嗰啲咁樣咯。因為你係全場最高嘅170咯。哇！好啦，介紹完啦，大家飲翻杯啦。呢杯啊真係多謝嗱，我多謝你哋參加。終於都介紹完，睇怕下一 part 都應該要入戲肉啦。好，而家要你做一份問卷。哇！你啲問題我要諗下先至答到嘅喎。點解參加呢個節目？因為我飲醉酒，應承咗人。因為 Richie 係。我可以借呢個節目去同全世界 come out 係件好事。Just do it for the kids，啲 LGBT 嘅小朋友。用2個詞彙形容自己，OK 嘅，性感啊，單純吧。 2個詞彙形容你自己，矛盾。請列出3個最不能接受嘅生活習慣。其實我係很隨便的人啊。OK， 沖廁要冚廁所板。放屁可以，我都會放屁。但我唔中意人冇手尾，即係佢跟我手尾 OK 咯，但係我跟佢手尾唔得咯。我都唔做家務。我嘅生活習慣。沖涼瞓覺。我有時都唔沖涼瞓覺。啊，唔着底褲。我最中意嘅顏色綠色、藍色同埋金色。最愛有2個㗎。最愛同埋最愛。唔係。果然諗起頂帽啊！我5時花6時變嘅喎。咁你而家寫咗咩色啊？綠色。我最中意嘅食物啊，媽媽煮的菜。任何類型嘅生果。一定係甜嘢㗎啦，可能我人生太苦悶啊，太慘。我中意食嗰啲係我而家唔食得啊嘛。蛋白質。我第一個諗到嘅係紫菜咯。喺其他人嘅眼中係一個咩嘅人啊？哇！呢個問題。唔識我嘅人會覺得我好高竇或者好唔知點嘅。有少少似香取慎吾嘅靚仔。好串咯，好惡同埋好認真。覺得我係奇怪或者古怪咯。陽光咯。傻傻地嘅人咯，放蕩不羈，口才型好啦，口技型係咪？你哋大家都有一個問卷啦要填，其實份問卷係個個填嘅一樣嘅。其實呢度好多人咧係同一個月生日嘅。呢度有邊個係天秤座㗎？話有4個，好多由月頭到月尾都有啊，唔計我啦已經嚇。咁但係咧，你哋填嗰份問卷裏邊咧，就冇人提天秤座喎。無論中意同唔中意都唔關天秤座事。點解嘅咧？因為天秤座中意同唔中意都可以共存咯。咁咧當中你問到中意嘅星座咧，原來最高票數有3個星座，就唔知你哋有冇份投啦。雙子、白羊同天蠍。白羊 OK， 白羊。邊個係白羊啊？呢度 ？Just 嗰個白。白羊 OK。Best friend。我想問你最有興趣係啲嘅？我唔記得咗佢叫咩？我唔記得佢嘅英文名叫咩名？你記唔記得一個英文名？Jessica 啊，Jessica 啦 ，charming 嘅，即係喺個 performance 上個 first impression 係佢
但係咧最唔中意嘅星座知唔知係咩？處女，真係喎，唔係點解？有3票啊，最高票數係處女。咁啊，但係咧呢度係冇人處女座生日嘅。我覺得處女座係 so far 由第一句同佢講嘢之後，我就係覺得我唔想再同佢講第二句説話嘅人。你仲唔記得個處女座講乜嘢？我30啦。呢個 sample size 係死啦！你有好多同事朋友聽到嘅喎。我 check 過同事冇。真嘢唔使攞出嚟講嘅，冇咩事，你哋都係食嘢先啦。嗱，又有另外一個問題咧，就係問到大家咧，愛情 versus 麵包，大家揀乜嘢啦？其實咧，大部分人咧都係揀愛情。有一個係揀麵包嘅，你自己舉手。邊個？麵包啊？邊個？Kenny 揀麵包。因為廚師咋。但係有一個咧，唔係揀愛情，又唔係揀麵包，係揀金錢。麵包咪咗金錢咯。佢直情講到明係金錢，佢唔理你個。佢咪為咗食。佢唔理你個問題，愛情定麵包佢自己唔係要食要買嘅。愛情與麵包有冇得金錢？唔係兩個即係山埃同埋砒霜咁，你揀邊個啊嘛？我寫咗金錢。我諗我曾經都有好單純地去將愛情排咗喺第一位，係啊。咁但係即係你越大，你會發現咗，即係你冇計㗎嘛。即係你喺香港，你有愛情，但係你冇錢，你冇事業，你冇返工，一日對住做乜啫？啊，係咪啊？我又想問下咧，即係有啲嘅擇偶條件啊，喺你哋嘅問卷問咗嘅，有啲人係中意靚仔啦，邊個揀過係話有靚仔？有幽默感嘅。呢個係 first priority。哦，呢個多幾個同意啦，即係反而仲需要個靚仔。任專一咧，得你咋？好似我嘅。我哋兩個好襯啊！又係喎，你舉左手，佢又舉左手，你着淺色，佢着深色，真係好襯啊！反而其他人你覺得唔需要專一，即係佢中意喺出邊識其他人。都唔係，即係其中一個啫，但唔係 first part。係咯，但幽默感緊要啲啊。係啊，即係呢個樣悶就即係仲衰過唔專一啊，衰過醜樣噶嘛。好啦，有人中意腿粗喎，有冇意思啊？唔係大啫，腿粗佢你中意腿粗 pat pat，但係咪因為驚打風你攬住佢唔俾吹走？腿粗 pat pat，好味。有啦。喂，其實佢幾樣都中，佢全部中晒喎。佢腿粗㗎，有啲人就話唔介意人哋目光，即係要個伴侶唔介意其他人目光嘅。唔係，可能佢覺得係咪出街嘅時候，可能拖手啊，係啦，同時跟住會彈開，即係如果出街見到人哋會彈開嘅，覺得個令到自己唔舒服咯，係嘛？咁拍拖係兩個人嘅事嚟㗎嘛。你唔係得海盜船咁樣㗎嘛？反而海盜船人哋以為你玩喎。之前咧一個 date 啦，我哋一齊搭車翻屋企啦，巴士，咁我好攰咁樣挨住啦，佢嘅反應係即刻咁樣嘅時候，我覺得吓，做咩啊？唔係好正常嘅咩？即係平時喺屋企嘅時候都會挨挨笨笨啊，互相咁樣取暖㗎啦。但係點解喺公眾場合，哇攰咁樣挨住我唔係攬住你擁吻喎？跟住我覺得哇，點解我拍拖，我只係想同你拖下手啫。但係點解？因為可能你冇 come out，或者你價值觀問題，驚俾同事見到，你嘅愛人先係重要㗎嘛？你做咩理其他人點睇咧？咁我就覺得哇唔得啊！我可能冇辦法同你喺埋一齊，因為我係需要，我係需要出街嘅時候要有 body touch 嘅。勁厚面皮講一句，如果兩個都靚仔仔咁樣拖手，俾人羨慕下都幾開心啊！仲有一個擇偶條件咧，呢度可能得一個人會係咁樣寫嘅啫，就係純情嘅。純情？邊個咁識食啊？我中意比較純情啲、簡單啲嘅人，同我一樣，即係唔需要有錢啊，唔需要有身材啊。咁有冇最令你難忘嘅一段關係或者感情？又係一個咩人嚟嘅？啱啱嗰段咯，佢係個咩類型？佢係第一次拍拖啦，我係佢第一個男朋友。之後因為我中意純情㗎嘛，啱啱講咗，咁我哋咪一齊咗咯。咁啊純情有個缺點即係被玩夠咯，我覺得。有一日突然間就話冇 feel 啦，唔再一齊啦，就係咁咯。feel 呢啲嘢好難講嘅，就正如你哋對女仔冇感覺一樣，都係冇得解㗎。咁又不如問下啦，呢度有幾多人真係同女仔拍過拖咧？真係拍過，唔理有冇發生過啲乜嘢啦，拍過咯。你有冇？有中意過女仔啦。
即係有三四個，即係都接近一半喎拍過。OK， 但係拍完之後就覺得真係唔得啦，係嘛 ？OK， 咁其他啲就完全冇對女仔有個興趣。你冇愛個感覺，但係唔代表冇欣賞嗰個感覺。即係就算可能我未必愛一個女性，但其實我都會好欣賞女性係點嘅。即係嗰樣嘢係唔係話我就係中意基，我就完全唔睇女仔啦。但係其實女仔其實好靚嘅喎。我喺街度見到啲靚女都會望，但係因為中意。咁大家見到靚嘢都會望㗎啦。係啊，結婚都可以係同男人結婚㗎嘛。係咯，同男人結婚生仔。你對婚姻有何看法？哇！呢個有排講過要講嘅話，但我係會希望我自己有段婚姻嘅。我對婚姻有咩睇法？幸福。對婚姻看法很好啊，純粹一個承諾，但係唔係必須嘅。你對婚姻有何看法？婚姻係需要嘅。Marriage 都幾好嘅，如果我揾到一個嘅話，我係對婚姻冇乜憧憬嘅。即係男仔同男仔拍拖，其實你都唔會預咗啊，有朝一日有機會可能會結到婚。我諗係一個舒服而平淡嘅關係咯。我想結婚，yeah。結婚對好多人嚟講都只係張紙啫，但係對於同志嚟講，要攞到呢一個一生一世嘅證明真係好難。難嘅唔單止係兩情相悅，仲要一個可以接受到佢哋嘅社會。弟仔們食完餐飯，將會進行第一次投票，好緊張啊！究竟初次見面，邊個令佢哋最心動？跟手跳去比拼廚藝，輸贏事小，最緊要係展現魅力。同埋我哋咧個 strategy 係咧，一開始唔好俾錢，拗得就拗。東華三院同一線係一條24小時支援性小眾嘅熱線嚟嘅，性小眾同埋佢哋屋企人，當佢哋喺生活上遇到困難或者壓力嗰陣時，佢哋可以打嚟我哋嘅熱線，同我哋嘅社工去對話。咁我哋嘅社工會就住佢哋嘅生活壓力同埋困難，去提供一個協助同埋跟進嘅服務。我哋支援輔導嘅範疇咧，第一個咧就係關於佢哋出櫃上遇到一啲疑問或者壓力嗰陣時。第二方面係因為性健康而出現嘅一啲嘅精神壓力同埋一啲嘅困擾。第三係佢哋同屋企人或者伴侶之間出現咗一啲關係上嘅困難嗰陣時，我哋都會提供個輔導俾佢哋嘅。